Hello，各位大家好，我係藍馬車啦。我今日收到一個咧令我極之到振奮，唔係用錯詞語添，極之憤怒嘅消息。點解我會咁激氣咧？依家呢刻，話説我琴日就喺大興嗰邊啦。我首先講，琴日原來講錯咗間中學個名，我講咗做陳蘭淑芬，係啦，應該係陳黃淑芳，仁愛堂陳黃淑芳中學。係啦，應該冇講錯呢隻嘛，死人名都難記，死人學校。咁咧就我話説，琴日嗰條片其實我又冇話去點樣批評乜嘢咩學生嘅。雖然咁，琴日有幾個釘咗嘴環啊，嗰幾個女學生就喺度即係喺度rap 下我啊，玩下我，然之後又攞咗個電話 send 晒俾全校學生啊，咁之後然之後我手機不斷俾人轟炸，又加埋去啲無聊 WhatsApp 群啊，又話咩馬車啊嗰啲啦。其實咧，我呢啲就已經慣咗睇化咗啦。我亦都唔會怪呢啲學生嘅，亦都唔會怪啲僆仔僆妹，因為就係呢個年紀嘅就係貪玩啊嘛。即係我自己都經歷過，就係覺得過癮啊嘛。所以我覺得冇乜嘢，但係我就唔明白點解今日有個學生就同我傾，同我講話，原來佢哋琴日有幾個釘咗嘴環嘅女仔啦，同埋一啲即係可能玩個電話嘅學生就俾學校啲訓導主任去問話，然之後甚至乎有個仲話要去停課，又話要去趕出校。我唔明點解又發生咗啲咩事咧？佢哋做錯啲乜嘢事咧？點解要去趕出校咧？點解要去罰佢哋咧？佢哋冇嘢喎，走埋同我影相啫，玩下我電話，我覺得係唔啱，係啊，但係即係唔需要去到搞咁大咯。即係我想同阿陳黃淑芳，你個死人紀念中學，即係你啲訓導主任、你啲老師、啲校長、啲校董，就話驚咩影響你哋學校聲譽喎。我聽到真係莫名其妙咯。你哋呢間首先係 Band 3學校嚟嘅，即係喺人哋世人眼中就係垃圾學校。你哋啲學生都係壞學生，但我咧就從來就唔理啲咩 Band 1、Band 2、Band 3、Band 4、Band 5嘅，即係每個學校或者每個地方都有好人同壞人。其實每個學生本質都唔差嘅，都係好嘅，只不過就因為佢哋啲朋輩係嘛，佢哋識咗啲咩人，或者佢哋嗰個成長環境啦，一直就咁樣先去話所謂嘅學壞啦。其實咩叫做壞孩子啫？我唔知咩叫壞孩子咯。係咪一定係或者食煙講粗口打交就係壞孩子咧？我又唔覺得喎。咁即係好簡單啦，10年樹人，100年樹木。你哋學校，你哋真係所謂你哋咁在乎你哋嘅聲譽嘅話，就唔會去容許你哋學生去釘嘴環，甚至乎點解你哋唔會去真係好好咁樣去教育學生咧？點解要趕人哋出校咧？係嘛？你啲老師、你啲校長其實就係我覺得啦，每日返學教完書，落堂噔，之後落堂咯，之後咪走，大人風走咯。你哋有冇真係用心去教導你哋學生？如果你哋去真係教導佢哋，你哋攞你哋嘅心出嚟教導佢哋做人嘅話，唔好講到做人咁深奧啦。即係起碼你哋同佢哋多啲相處，多啲關心下佢哋。點解佢哋要釘嘴環啊？點解要釘嘴環咧？或者佢哋有苦衷咧？真係有原因咧？佢覺得唔釘個心就好唔舒服。咁你咪問下佢咧，點解你如果唔釘嘴環，你個心好唔舒服？可以有好多方法途徑啊嘛，係咪啊？我覺得點解唔可以釘指環咧？係嘛？點解唔可以釘頸環都要釘嘴環咧？即係我想講係一個例子咯。所謂嘅壞學生其實都係你哋啲老師搞成咁樣㗎，在乎聲譽喎。我好想同仁愛堂陳仁愛堂中學啦，總之你哋啲學生講啦，我希望你哋加油，唔好俾呢啲世俗眼光啊，即係世人睇死，唔好俾呢啲死人老師啊、校長啊去，即係搞到你哋唔開心。我覺得你哋自己都一定要加油，即係好老實講，依家可能你哋做好多，其實你幾年之後你會發覺好冇意義嘅。好膠嘅事情嘅，但係你依家呢刻一定唔會覺得，因為你依一個心同埋你個心境、你個思想，你未定性。但係如果好似去到好似我22歲，發覺自己一句英文都唔識喎，好失敗喎，你知唔知？即係去旅行一句英文都唔識，玩條春啦，係嘛？即係真係珍惜嗰種好好讀書，即係我唔係喺度説教，係呢個事實嚟嘅。即係同埋希望你個咩
老陳啦，呢間中學啦，就希望你哋問下自己，你啲老師，你哋係想教人啊，定係教書咧？你哋真係想教，純粹係教書本上嘅知識啊，定係真係希望好教育到一個人咧？點解佢哋會呢間學校咁多同黨咧？我收到消息話呢啲有啲學校成日亂群結黨，又話接人放學啊，又成。咁今日我直接聽到個電話添，有個係中三嘅男仔啦，唔知佢咩成日喺度打嚟，哇！好似講晒粗口，好似好串咁，又話咩乜成。我心諗真係一聽佢咧就又唔係古惑仔，但係咧又要喺度串七七咁樣個款，即係好似以為自己好型咁喺度 rap 我啊串我，其實真係唔緊要嘅。但係就我一睇就知，真係冇料扮四條咯。日日俾人笑嗰啲，又要型又要攞彩又要攞威，又要威又要食炸雞，又要威要食戴頭盔嗰啲契弟。點解會有咁多呢啲事情發生？點解你哋學校有咁多欺凌事件咧？咁多啲亂群結黨啊，接人放學啊，又立雜係嘛？老師一定要負翻應有嘅責任咯。同埋希望你哋真係唔好去講嗰幾個女仔去講佢哋出校，或者記佢哋過啲咁，佢哋冇做錯嘢咯。咁你同埋你哋做咩啊？要佢哋check 佢哋手機啊，又話所有 delete 晒同學記錄啊，又咩沒收手機啊，呢啲治標不治本啊，老細。我覺得你任何咧嘅硬性措施，甚至乎你越對佢哋用強手段咧，佢就越唔聽你話。人就係有呢種心態，你越叫我唔好食煙，我就越要食煙。點解要聽你講啊？我型啊，關你鬼事！人就係咁樣嘅，所以咧批評係冇用噶，懲罰其實都冇乜用噶。最重要係點樣去循循善誘佢，我係知道真係原來呢樣嘢係唔對佢自己唔好啊，係咪啊？對佢自己唔好啊，所以你啲老師讀咁多年書，我有時都想講句，都係白做人嘅啫，為人師表。點解依家屯門區、天水圍區啊呢啲咁多呢啲叛逆青少年，咁多呢啲欺凌事件，咁多呢啲學生走一條不歸路？好大嘅責任係你啲老師、家長。仁愛堂真係有人咩？真係有愛咩？我本來好想入學申請嚟讀中四嘅，我又好想入嚟讀書。但係我知道你哋啲校長一定唔會收我，你哋一定就算我入到嚟都俾好多同學仔可能取笑我或者 rap 我，甚至乎即係奇異目光對我啊，攻擊我。所以其實我都係諗下都係唔理，但係我好想入嚟做校工咯，因為聽講好似話入嚟做校工都有3萬蚊一個月，係咪堅㗎？其實睇下你哋都係吹水㗎啦，多謝。